反正我啲同學都唔怕，繼續。可以試遠啲喎。好似有少少咁樣。你試下轉第二個位，有風扇喺度。喂，人嚟嘅，人嚟嘅。啊，人嚟嘅，係。人嚟嘅。我真係爭啲手我想打落去。咁埋邊試咯。我哋呢度試槍啊！係我哋打入邊啊！冷氣機隔離咯，個風場咯，試聲或者。都係咁近咧。我試唔撚到啊！佢喺中間啊，因為佢哋兩個就頭先你望嗰位隔離右邊啲啊，飛落條巷度一係。好似呢條彈弓可能同個 buffer 太多咧。打就冇問題嘅，但係好似條彈道好似好怪咁樣咯。因為呢個唔係我平時用開嗰隻，佢呢個咧係轉咗咩比賽嗰隻咯。你試下打落，穿落條巷度。如果定呢個位有風啊，有陣時你都係會有一下會走咗咯。唔係啊，同埋呢啲嘢咧，揸唔穩啊！你揸你嚟開槍啦！你揸你嚟開槍係揸唔穩啊啲嘢。就好似90度。好重啊啲嘢，你自己試下拎下你試下。開啊！哇！咁撚跳嘅喂。係啊，好重啊！個點啱㗎嗬？差唔多。哇！但係呢個位你飛唔到直線喎，一飛就走咗上頂㗎喎。邊個位啊？呢個可能你實打佢走過咗藍色可以上咗頂㗎咯喎，係咪啊？都冇人入嚟。佢都冇人入嚟點開機啊？